化主題嘅活動啦。咁我哋可以請小朋友同我哋介紹一下咧，佢哋喺今個月同佢哋嘅朋友仔啦喺學校做咗啲乜嘢喎？我哋請 K3A 嘅小朋友介紹先啦，我哋俾啲掌聲佢哋。月兒你做緊啲咩啊？喺度飲緊茶。你個杯嘅紋好靚啊！呢啲係中國傳統紋樣嚟㗎。紋樣咩嚟㗎？紋樣係圖案嚟㗎。係啊，以前古代嘅人會用紋樣嚟裝飾啲杯同埋碗，佢哋就會用紋樣嚟裝飾啲衫。咁你個杯嘅紋係咩紋嚟㗎？係蝙蝠紋嚟㗎，我仲見過古代個杯上面度有烏龜紋。我哋上次去參觀故宮博物館嘅時候，見到古代啲凳仲有龍紋。咁點解要畫啲紋上去啊？因為攞嚟祝福大家。例如龍係吉祥，羽紋代表係年年有餘，蝙蝠紋係代表福氣。哇！古代嘅人真係好犀利呀！我都好想試下啊！以前我哋用針書放埋咗好多唔同嘅紋樣。我仲試過用黏土嚟整碗同埋碟，跟住喺上面度畫咗啲紋樣。我就整咗刺繡、有雲同埋蝙蝠紋。我整咗紅蘿同埋花，好靚㗎！哇！我都好想試下啊，可唔可以下次教我整啊？梗係得啦，各位家長，一陣可以同我哋一齊欣賞下我哋嘅紋樣作品。大家一陣可以過嚟呢度畫紋樣㗎。得啦。